幾十秒同你睇隻錶。嗱，知道好多朋友咧都對隻手錶嘅產地咧會有一定嘅執着啦。咁有見及此咧，就今日會介紹隻好嘢俾你哋啊！Made in Japan 嘅 Divers 200M 防水運動錶款式，而且造型咧係相當之獨特嘅。咁打橫睇咧係成隻蟹咁嘅，非常之正啊！就係呢隻全日本製造嘅東方錶 M-Force 系列 RA-AC0、L08、Y00B。咁呢隻錶成個外形咧都係十分之搶眼啦，由外圈到護橋再到錶盤咧，全部都係相當之吸睛嘅位置啦。咁呢個咁突出嘅護橋咧，就一定要特別同大家講一講啦。佢主要嘅作用咧，就係為咗保護大家咧做各種劇烈運動嘅情況底下咧，係唔會因為碰撞啦，導致個錶冠出現任何嘅損壞或者影響走時嘅。咁當然啦，品牌方都知道咧，未必個個都中意呢個部件咧，咁所以咧，亦都設置咗兩個六角螺絲咧，係可以俾你拆出嚟噶。咁全隻手錶咧個用料咧係相當之紮實啦，電鍍黑色不鏽鋼外圈啦，搭配 3.6L 不鏽鋼錶殼同埋錶帶。咁錶帶咧亦都設置咗摺疊式嘅安全扣啦，藍寶石水晶玻璃鏡，指針刻度咧亦都設置咗超強嘅夜光。咁直徑大約45mm。配置咗 Orion 自家製嘅 F6727全自動機械機芯啦，咁動力儲備就大約40小時。咁去到最後啦，你哋係咪好想知個價錢呢？4字頭嘅啫。咁呢個價位咧就識貨嘅都知道係認真超值啦。完。